同學仔，今日我哋做認識面積嘅各類題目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有呢個題目，佢就係以下平行四邊形由4個相同嘅三角形組成嘅，請計算成個嘅面積。嗱，好啦，我哋呢度有兩個計算方法嘅，咁但我哋照睇呢個圖先。佢話呢一個呢係平行四邊形嚟嘅，咁呢就係由4個一樣嘅三角形整噶啦。咁我哋睇下呢度嘅資料咯。嗱，呢一度呢3cm，跟住呢度咁樣呢係6cm。我哋淨係得咁多資料啦，咁到底點計呢？嗱，第一個方法呢，我哋可以計一個三角形個面積，然之後乘佢4個咯。咁樣啦，咁我哋先做咗呢個方法。嗱，呢個方法一個呢個三角形啦，個底係3cm，高呢就垂直呢度，亦都即係呢條咯，6cm咯。咁所以底乘高除2，底就3，乘高係6啦，再除2，3、6呢就18，再除2就係9啦。嗱，然之後呢度4個啊嘛，咁咪乘4啦，9乘4係36cm 二次方，就係咁樣計啦。嗱，好啦，仲有第二個方法。第二個方法呢係當佢係一個平行四邊形咁計嘅，咁佢呢度嘅呢就係個底啦。呢度個底呢就係3乘2，呢條係3，呢條都係3啊嘛，因為個個三角形都一樣啦。3，呢度係3，呢度又係3，咁咪3乘2啦。然之後呢，呢個係底乘高，平行四邊形條式係底乘高，3乘2再乘6。嗱，呢度3乘2係6啦，6乘6就係36cm 二次方，咁就 OK 啦。好，到呢度藍色部分呢一個面積，咁我哋要計咗佢。咁到底點計呢？嗱，呢一度呢咁樣三角形嚟嘅，跟住呢個又三角形。咁我哋睇下佢嘅資料。嗱，呢度咁樣5cm，呢度動落嚟有個直角嘅2cm，仲有呢度係8cm。咁點樣計呢？嗱，我哋呢要借計呢一個咁樣藍色呢，我哋就要計晒成個三角形呢度。成個三角形減咗白色，咪剩翻藍色咯。好啦，咁即係點計呢？成條色喺晒度。首先我哋要計大三角形，大三角形面積底係5啦，乘呢個高呢，即係呢度啊，乘呢個高係8，再除2，底乘高除2，呢度就係大三角形。跟住我哋就要減咗細三角形呢度。白色呢度底就5啦，高就2啦，底乘高5乘2啦，跟住除2就係咁樣啦。所以呢度咁樣呢係大嘅三角形啦，減細嘅三角形就剩翻藍色啦。嗱，好啦，呢度我哋計大三角形5、8中40，再除2呢就係20，到呢個5乘2呢就係10，再除2就5嚟嘅。跟住20減5就係15cm 二次方咯。快啲上榮恩教室嘅 Facebook 同埋我哋嘅網站度睇下啦。